點同你同聲同氣，Game Radio HK。之後學員上堂啦！我哋終於衝出呢個錄音室啦！我哋咧有呢個，終於都嚟到呢個現場版同埋呢個唱 K 活動，呢個聽眾聚會，好緊張添嚟聽我。大家點啊？覺得今日？超緊張！其實大家見到我哋勁少人咧，其實喺你哋嘅看不見嘅角落裏面係徘徊咗一班好神秘嘅力量喺嗰度，佢哋係咯，冇辦法，大家係咯。大家原來我發現咧，我啲聽眾係比較怕醜啦，同埋比較內斂噶，一啲啲啫。仲要係通常都係男仔比較內斂，因為我哋你見到後面咧有4個都係女仔，得一個男仔啫，好唔開。唔係阿 Nate 應該唔開心啲啊嘛，得個男仔。佢都係女仔嚟嘅啫。唔係阿 Nate 今日係唔可以亂講嘢嘅，大家要知道佢有家眷啊！黐線，大家有家眷嘅。好啦，你講翻。有人監家眷，最緊係直視到佢遠遠咁望，大家抬頭望下見到嘅。阿 Nate 望下。我唔望啦，開始啦，唔係，因為頭先咧有聽眾問我哋啊，我哋點樣入嚟啊？即係我哋點解會喺度做？即係點樣入？行入嚟 OK 係咪？你想咁樣答？你係咪想咁樣答？爬入嚟咯。即係佢問我哋點樣入到嚟起點，即係原來大家都係仲係唔係好知我哋點入起點嘅。問呢個難為情嘅問題。係啊，我未講過喎呢個。我哋應該前輩講先㗎嘛。唔係，我係日後會唔會就話你蝦你啊嘛？新人新豬肉啊。係咯，整晒嘅。我嗰時我係寫信自薦入嚟嘅。要唔要流眼淚啊？唔使。跟住係跟住就有人黐線，我哋有紙巾喎。跟住經過幾次嘅大概2至3次嘅面試之後咧，就可以去到之後學員嘅。唔好喊，唔好你冇逼我喊，屈我喊。喺後面喺度搣佢快喊啊咁樣。係。咁就好成功咁樣可以試咗幾集之後學員啦，咁到而家仲有一個見習主持咯。其實我想問你，係咪好辛酸啊？你覺得？係咯，你即係我哋試你嗰陣時，你係咪覺得好辛酸㗎？而家都係好辛酸㗎。你有冇覺得阿揼成日針對你咁樣？喂，真係今日要咁多人工，係要澄清啦嘛，要澄清係時候。我其實冇針對佢嘅，係佢針對我嘅啫。唔係講笑啫，講笑。其實唔係，大家都好好朋友嘅本身。但係你好好朋友，你打好好朋友。唔係，我哋真係好好朋友㗎，就係咁樣。好朋友嘅咁樣。我哋真係好好朋友㗎，係咯。你哋唔好再傳我哋嘅緋聞。嚇？唔係，冇人傳過你兩個緋聞，係傳你兩個不和。sorry，唔好再傳我哋不和啦。其實你睇下 Stephy 同埋 Teresa 都好翻啦，真係㗎。知你好熟佢哋㗎，但係周秀娜同楊千嬅唔係喎。咁我哋唔係啊嘛。咁你咪楊千嬅，佢咪周秀娜？我上咗岸啊！佢兩個未結婚㗎，即係佢未結婚啊，佢唔可以做楊千嬅。係啊，未結婚。咁你點入嚟㗎？係啊，你真係唔知我點入嚟？咁我要解構啊！唔想撳錯黃鐘咁樣。唔係，其實我自己本身都係聽眾起頭嘅，我覺得。之後我係哇好複雜，真係，但係都係 send email 咯。係，即係我哋 send email 嘅時候，我哋都係需要呢個嘅面試咁樣咯。好似係咯，即係面試。但係我面試嘅時候，我係入嚟嘅時候，我係跟隨呢個拉道嘅。佢係嗰陣時係我嘅阿頭嚟嘅，因為我係跟佢剪呢個嘅片咁樣啦。之後係咯，之後剪片咁樣，之後就由呢個嘅幕後就轉咗呢個幕前咁樣咯，係咯。其實我想問咧，我哋高層同你講話，你哋由幕後轉咗幕前嘅。冇啊，咁咪就係唔係佢就係即喺咁嘅某一天咁樣，我唔記得個字。咁就你係突然間個電話響咁，你咪見到咦咁樣咪聽電話。之後聽電話嘅時候冇，之後佢就話我哋有個節目啊咁。之後之後都唔記得啦。咁之後佢就話咁你去試下啦咁樣，咁我哋就去試下咯。開頭係邊個搞嘅呢個主流學院？係，因為其實咧係我哋叫做係我哋3個搞起，但係其實我哋3個都係俾人搞咗出嚟嘅。係咯，即係我哋都係被搞嗰啲咯。其實最終我哋即係我都係講，即係人搞你，你搞嚟，我哋都係俾人搞先，都 OK 嘅，搞得 OK 係咯，跟住搞得幾好嘅，而家都仲有感覺嘅，搞到。即係當你冇感覺嗰陣時，係咪會唔要我哋啊？唔係。
咪好似死越嚟越涉及三級啊！我覺得緊要呢個係我哋嘅 style 嚟噶嘛。係咪深夜？你睇下夜晚啦，我哋已經做到。地咁樣嗰啲係飲飲地咯。你啫，你啫，飲地啫。嗱，直望阿你直望。正視鏡頭講一次，你唔係飲飲地。係。你講，你揸住。我心虛啊，心虛啊。嗱，你講。我係飲飲地咯。你係啦，阿 Nado 你點嚟啊？我一入嚟其實我用你支咪，你點入嚟㗎？啲人話我哋兩個緋聞㗎嘛，我哋要咁樣。你點入嚟㗎？我哋今日襯色㗎，有藍色有格仔喎。我一入嚟就係點咧？唔記得咗太耐啦，係嘛？好耐之前上年咯，上年2月，1年咯喎，差唔多。1年啊！我 in 咗之後嘅1年。3月咯喎，而家。咩啊？未夠。好。係咯。嗰2日你都要計。我一 in 係 in 好多，即係我乜都 in，跟住之後。阿高層同我講咧，係 video 嗰邊缺人，跟住之後就由 video 嗰邊開始做起，跟住就慢慢轉。即係當係由低做起啊嘛。咁我覺得 video editor 係一個好高尚嘅職業嚟㗎。係咯。你睇下，你唔好忘咗我都係嘅，你俾我踩低呢個職業。我咪即係我意思係，我意思係由。即係幕後叫低啲咁樣，即係個台係高啲，即係我意思係個台高啲。我係勁過幕前。係啊，小綠啲魚膠片。你而家錄完之後，我哋幕後唔剪你吹啊，係出唔到。係啊，小綠啲魚膠片都係經我手出嚟㗎啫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唔好剪啦，唔得嘛，由佢咁樣出。即係唔好剪啦，即係 Philip To 嗰啲驚嚇嘅鏡頭咧，唔係啊，佢嗰啲即係嗰啲噴奶同噴奶嗰啲咧，噴親麵包係嘛？你唔好噴口水。我嗰時都在場嘅喎，嗰時噴奶。係啊，你都有有冇份玩啊？我有，到我啦。到你啦。好啦。你點入嚟㗎？你用嚟。咦，我你冇字咪唔緊要啦。點入嚟㗎？我點入嚟？你估下？你行入嚟。你唔好咁無聊啦。其實係嗰陣時啊，哇幾耐啊我？嗰時都。我諗都有3年啊。豆潤咁。2、3年前啦，已經係。係啊，即係你已經搞咗2-3年。唔係正式嚟講，搞咗年幾嘅啫。我2-3年前咧，我咧有一日咧喺屋企無聊，咁咧就上網喎。跟住咧，我唔知點樣睇到有個廣告係呢個起點嘅廣告咁樣啦嚇，跟住就話同聲同氣咁樣啦，因為佢啲廣告係咁噶嘛。咁啊，跟住我就記得嗰首台歌。係啊，起點，跟住佢話係朗誦嚟噶嘛，你話係。跟住咧咁咧就撳入去睇，跟住咧睇下就唔知咩手痕咧，見到有條咩加入我們，係啦，我記得有啲聽眾成日問我咧加入我們喺邊度咧，其實喺呢個home page 嘅右上角咧，見到好大個加入我們嘅係，唔知我望咗啲聽眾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咧咁咧即係撳咗去之後咧，咁樣 email 啦，咁我咧就諗就求其是但咁 send 咗啲嘢俾佢咁樣啦，即係寫啲資料俾佢啦。其實我係開頭諗住。其實係嘅，我唔知可能嗰陣時好缺人啊，我諗佢哋應該係咁咧嗰陣時係點樣啊？跟住咧 send 咗 email 係啦，跟住我開頭諗住佢咧要咁搞我唔喊啊，我未喊住啊 ，OK 咁樣，跟住出年咁樣，跟住咧send 咗之後咧就我開頭以為咧佢係要等好耐咁樣咧。點知都唔知搞兩，我諗呢我諗高層應該好得閒啊嗰一期，唔知搞1日定2日就已經回咗我 email。我要澄清，我嗰期係隔咗好耐嘅。幾耐？我係隔，我唔係2個禮拜，係2個月嘅時候。總之隔咗幾個月嘅事嚟嘅，因為我係已經寫完之後咧，我係懶 check email 嘅你，之後係。我哋都知你懶 check email 嘅。我嗰一個禮拜係有睇過 email，之後睇完之後冇咧，之後就要唔 check 咁樣。即係有一日係咁啱，因為我開 MSN 嘅時候咧，佢有彈咗嚿好核突嗰嚿框框出嚟噶嘛。好核突！邊嚿啊？我唔知喎。嗱，你撳入去，哇，連咗線啦，之後彈咗嚿咩熱人氣哦。總之一嚿好核突嘅框框彈出嚟，你要交叉佢嘅。咁咁咧，我每一次咧都會撳嗰個咩 hotmail 嗰個，你就見到自己啲咩 email 噶嘛。咁我咁樣見到咯。如果唔係，我都係 miss 咗。有冇人交叉嚟啊？你都唔係好靚㗎。你話核突嘅就要交叉㗎嘛？係啊，你嗰時有冇 send？